揸車幾10公里嚟到番禺郊區食一隻聞所未聞、見所未見嘅糯米魚。哇！呢煲就係糯米魚啊！哇！啲魚片鋪面咁，冇啲骨咧喺下邊湯。哦，喺下邊熬湯一魚兩食。咩叫捐窿捐罅揾嘢食咧？你睇下呢度出邊係條公路嚟㗎，荒無人煙㗎。呢度居然有間專門食魚生啊、農家菜嘅嘢，而且你唔好睇佢咁荒蕪啊，裏邊居然幾好生意㗎。糯米雞你就聽得多啦，糯米魚你係咪聽都未過呢？新鮮白質起片，荷葉鋪底，再放滿炒過嘅糯米，再將魚片鋪面，魚骨再用土茯苓豬骨熬湯，真係睇完個做法就已經流晒口水啦。嗱，因為呢啲係魚片嚟嘅，所以冚蓋焗佢3分鐘就可以食啊！好期待啊！揭開蓋嗰一刻啊，魚香、糯米香、荷葉香撲鼻而嚟。嗱，先試下個魚片先。佢呢個魚肉啊，係又細又軟又滑㗎，一啲都唔腥，而且冇骨，我覺得好似食緊白鱔咁啊！我的天啊，呢好神奇嘅味道，糯米飯香、荷葉香，跟住仲有啲魚香味滲晒落啲飯裏邊啊！底下仲有煲唔需要放鹽就已經好好味嘅土茯苓魚骨湯。嗱，而家呢個糯米魚呢，仲有優惠團購，非常推薦試試。發現佢哋嘅燒雞都好出名嘅喎，現點現燒，皮脆肉嫩，好好汁水。仲有佢哋之前一直都好火爆嘅過橋艇仔粥4人餐，通通都係人均幾十蚊㗎咋。農莊菜係新鮮又有特色，假期流流長，一定要過嚟試試。喂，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。